好啦，我哋開始啦，好咪？好，請起立，合掌。大眾至誠向佛陀聖像行三問訊禮：一問訊，再問訊，三問訊。讚佛讚法偈，請隨我念，能說是因緣，善滅諸戲論，我稽首禮佛，諸說中第一。好清楚。感恩以下功德主贊助今次弘法嘅講座：何湘文居士、陳志禪居士、定賢居士、蘇玉霞居士、屈婉少居士、張玉鳳居士、徐淑嫻居士、Mandy 居士、馮慧英居士、恒碧居士、Catherine 居士、吳水濤居士，祈願以上諸位功德主以及與會大眾身心康泰，諸事祥和，佛光普照，功德無量。另外呢，以此弘法嘅功德，祈願護法何寶智居士早日痊癒，身心康泰，福壽連綿，永無憂惱。好感恩能忍專上學院就租個場俾我哋去做弘法嘅工作。有冇新嘅同學喺呢度？完全未嚟過，冇上過禪修班，冇 OK。好，咁就唔使介紹呢啲啦。今日係第6講，係嘛？係第6講。好啦，呢個亦都唔使講啦，大家都知我邊個。咁上次咧第5講咧剩翻2頁未講晒，咁今日講埋就係關於中道。中道有一啲層次性嘅心意，咁其實如果有聽心經我講咗咧，都知噶啦呢啲嚇。咁一般我哋咧，我頭先同一個居士同埋我媽咧一齊嚟先傾起嘅。譬如你哋話三法印，諸行無常，諸法無我。諸行同諸法咩意思咧？有冇人知呢度？冇？恒碧應該知啊，頭先我講過俾你聽。一字之差，天差地遠啦！唔得，你學咗嘢要睇下你識唔識噶嘛？咩叫諸行？都話叫你唔好靠抄噶啦，靠抄冇用啊，小抄係冇辦法幫到你解脫。諸行就係有為法、世間法，所以叫做行。諸行無常係世間法嘅，係有為嘅。諸法無我咧就咩咧？一切法無我，有為無為，世間出世間都無我，咁即叫做諸法無我，得唔得？簡單啲嚟講，上次你哋學過啦嘛，涅槃係無為法，係咪？37道品啊，八正道呢啲係出世間法，係咪？呢啲法都無我嘅，咁先得。有時我哋大乘咧會咁講啊，小乘咧就淨係修人無我，係咪？我哋大乘咧勁啲，修到法無我。咁於是乎有啲人解釋咧，就法無我佢哋淨係人無我咋，法五蘊呢啲法都係無我。其實咁解啱唔啱咧？我話俾你聽，呢啲好粗略嘅解法嚟嘅。五蘊係世間法定出世間法？有為定無為？所以人哋都可以做到諸行無常啊，根本就唔係講緊五蘊嘅問題。咁
佢哋諸法無我嘅意義咧，就係講出世間問題。我哋講法無我，亦係講出世間問題，亦係講出世間問題。不過我哋嘅法無我比佢更究竟大成啊！究竟在邊一度咧？就我哋不住涅槃。我哋上次咪講到呢個嘅，係咪？即係話無為法涅槃，同埋出世間法嗰啲37道品啊、八正道啊呢啲出世間法，我哋喺呢啲法上面都冇丁點想住喺上面嘅意思。咁先至係我哋大乘所講嘅法無我。呢個法無我就係講究竟法無我，絕對性去到盡究極狀態咁嘅意思。唔係話我哋先至有法無我，小乘冇法無我，其實唔係嘅。小乘對於世間法都一樣係無我嘅，佢哋出世間都係無我嘅。不過問題佢哋未做到嘅咩呢？因為佢無咗我之後，就會住咗喺出世間。阿啲嚟講係用無我角度講唔係好對嘅，係要用咩呢？法空嘅角度講，人空同法空嘅問題。佢哋都有法空，不過法空未夠我哋徹底。我哋徹底都連無為法、出世間法都空。佢哋唔得。佢哋唔可以空咗涅槃，佢哋唔可以唔住喺涅槃，唔住喺涅槃就冇辦法解脫啦。其實呢個問題嚟，得唔得？咁我哋有好多學佛學大乘嘅，學下咧就覺得自己好勁啊，因為我哋可以法無我或者法空。其實你要做到法空啊，首先第一樣嘢，你有本事入得到涅槃先，有資格入到涅槃先可以講。即係簡單咩啊？你證到阿羅漢先得，即係你已經功力等同阿羅漢。不過你最後選擇點啊？不住涅槃，咁先叫做大乘嘅法空，得唔得？難係難在呢度啊！所以我哋真係唔好咧，口輕輕話，小乘就人空啊，我哋係法空，你做到法空咩？我哋要自問自己係咪已經有功力入到涅槃而不入？得唔得？呢個真係重點嚟，好嘛？咁所以從呢個角度講咧，嘅中道咧就有深淺嘅差別啦。所以心經我講嘅時候就話行深般若，行深般若波羅蜜多時，呢個深啊好重要嘅。其實講緊嘅就係不住涅槃嘅問題不住於空，不住於涅槃嘅問題。所以咁樣嘅後面嗰句經文先出到嚟嘅，就係話色不異空，空不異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呢個唔係哲學問題，唔係話兩樣東西等同嘅問題，係功夫上同時間做到色同空。點解啊？本來小乘嘅角度講，我離色入空就正涅槃。呢個你哋掌握到嘛？離開色入空就正涅槃，就正入涅槃。但係大乘係點呢？不離開色，不住於空，或留翻喺世間度化眾生。所以佢要做到嘅就係色空兩邊佢都要承擔嘅。點解要承擔呢？我度化眾生嘅時候要用五蘊色身，係咪？所以就要用色。但係我自利嘅時候呢，我又可以喺空嘅狀態，猶如涅槃。如果你讀呢個大般若經，佢會用一句說話叫做如涅槃相嘅，唔係涅槃，但係好似涅槃嘅狀況一樣咁解。咁所以佢喺度化眾生嘅時候，同時間係如涅槃相，但係佢冇真係入涅槃嘅。佢只係維持一種無住，好似《金剛經》講應無所住嘅狀態。所以佢可以自利。呢樣嘢就同小乘角度諗法唔一樣。小乘認為你一定要五蘊最後
脫離世間，出世間，然後正入無餘涅槃，冇下一世再翻嚟，咁先叫做真解脫。但係大乘角度唔係咁睇，大乘認為你即使喺世間，只要不住涅槃，不住於空，你就係出世間。但我冇證入無為法，上次咪講無為法得一個啊嘛，涅槃，我冇證入去，冇住喺入邊，差別就係咁啊！呢個差別先係大小乘重點差別啊！所以功夫其實大家要一樣嘅啊，不過佢功夫去到嗰位，佢就證到阿羅漢境界，就入涅槃。我哋大乘要求係咩咧？你要證到七地八地，叫做無生法忍，或者另外一個名叫做不退轉阿毗跋致。你要證到呢啲位置，功能上同阿羅漢一樣嘅，一樣係不住世間嘅。差別就係大乘嘅思維仲可以不住涅槃，小乘嘅思維就唔得啦，一定要證入涅槃，就係差別喺呢度，得唔得？所以我哋講嘅法空必須係究竟法空，要成佛嗰種法空。所以世間法不住，出世間法亦不住，涅槃亦不住，無為不住，有為不住，兩邊不住。我哋個中道就叫大中道，大乘中道就係。到呢度我唔知你哋掌握到幾多啦嚇，我哋跟住睇圖睇就知啦嚇。好，呢個世俗諦依緣起係咪有生住異滅啊？因為緣起法嚟噶嘛，就係有生住異滅，所以佢就會產生生嘟嘟嘟嘟嘟滅，有嘟嘟嘟嘟嘟冇，係咪？即係表示中間嘅變化啦，個嘟嘟嘟係咪？咁我哋凡夫會點咧？因為我哋唔明白緣起，所以咧就會落入二邊對立嘅狀況。呢個二邊對立唔係淨係生滅兩個對立，連中間嗰個都會對立，係咪？我哋生住異滅喺住，我哋喺住嘅狀態就唔會理生異滅嘅，硬係覺得生異滅同我無關，咁咪對立咗啦。咁我哋喺異嘅時候一樣。同其他幾個係對立嘅，總之你有呢種對立思維，你就係住咗喺叫做二邊對立狀態。咁一旦二邊對立，你就冇辦法中道，因為當世間法一轉變，譬如你而家係生，突然間佢轉咗做異或者滅，你心就唔舒服啊，你嘅煩惱痛苦就喺嗰度嚟，所以呢個咧。就係所謂你唔明白緣起，就會落入二邊對立。咁明白緣起又可以唔二邊對立咩？得喎，因為你明白緣起嘅話，你就知道所有生住異滅嘅變化都係緣起嚟嘅。即係你一生就預早已經知道會有住而滅，你一滅亦都早就看透咗生住異，你早知。等於你買六合彩，一早知聽日開咩 number， 你話你幾開心咧？係咪？道理係一樣啊，得唔得？即係你預早知，你唔使做先知，你都預早知。點解？佛法話咗俾你聽，就係咁。其實我哋人生經驗都知道係咁啊，但係奈何咧，我哋嘅心係有種習慣嘅執着，導致我哋冇辦法睇穿呢個事實。但係當你有一日睇穿，甚至通過修行達到佛教應該想達到嘅境界嘅話咧，你就會睇得到。好啦，咁點咧？根據修行嘅方法，就係要不攀着世俗諦嘅二邊，即係頭先呢個世俗諦生滅啊、有無啊呢啲兩邊。咁就叫做係解脫道所觀嘅中道，即係如果你要解脫，其實你觀世間法嘅二邊就夠啦。我觀世間法兩邊，然後我不住就夠啦，我就可以去到另外嗰邊，就係勝義諦啊、出世間啊、清淨無漏啊、涅槃無為啊，去到嗰邊。咁呢種中道咧，
就係解脫道嘅中道。呢度見到解脫道所觀係咪？解脫道我哋即係所謂嘅二乘小乘，就係咁觀法嘅。佢只要應對世間法嘅二邊就得啦，就可以啦，可以嗎？世俗諦同聖義諦都有兩個東西，係咪？你呢兩個東西你都觀不異，呢個就係菩薩道所觀嘅甚深中道。所以菩薩道觀嘅觀法咧，唔係淨係觀世俗諦。你世俗諦如果你能夠不住二邊，你只能應對色同無色嘅，咁你跟住就離開啊，咁就去咗空，跟住要證入涅槃就係靠個空。但係大乘唔係，觀完世俗諦嘅二邊之後，可以見到空啦，咁跟住下一步就係空同色呢兩邊你都不異，都唔執着。唔執着嘅意義就係當你行菩薩道嘅過程入邊，空唔會障礙色，色亦唔會障礙空。實際啲講就係利他嘅時候唔障礙你自利，自利嘅時候唔障礙你利他。你唔會因為我為咗自利，自己唔好起煩惱，我就唔度眾生，怕用色，亦都唔會話我用色去度化眾生嘅時候，擔心我自己起煩惱。唔知你明唔明我講咩啦？呢個就係大乘嘅觀法啦。所以大乘嘅觀法咧，係世俗同聖義諦二邊不着。佢嘅心般若主要就係咁樣，好嘛？咁呢個就係甚深中道。咁所以咧，淺般若就係淨係處理世間法，深般若處理咩啊？當然就係處理世俗諦同即係世間法同埋出世間法啦，兩個一齊不住。所以先有《心經》嗰句啊：色不異空，空不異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色不異空，空不異色講個原則。即係我哋要做到色同空兩個唔會有異，即係唔會互相衝突。呢個原則，色即是空，空即是色。點解又要講呢句咧？就係圓滿。我無時無刻都做到色空兩個唔互相衝突嘅。呢個就係圓滿。唔係話呢兩件嘢一樣，真係。你哋唔好解心經，以為等於解色同空係一樣嘅。的確有兩樣嘢，而且一般情況下都係相異嘅，兩樣嘢唔一樣。但係菩薩道為咗利他又要自利，同時並用，所以佢必須要喺唔一樣嘅狀態底下，唔好執着個唔一樣。簡單嚟講，色不異空係用不異破異嘅啫，用不異嘅思維破執着相異嘅思維，得唔得？用佢哋唔係唔同，破我哋認為佢唔同嘅執着，破完之後有冇保留呢個唔係唔同啊？如果你保留就變成相同，咁係錯嘅方法。正確嘅方法就係破完之後唔相同同唔係唔相同兩個觀念都抌晒，你先做到最後嗰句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因為嗰句係講緊即時即刻馬上做嘅當下，你就可以同時間色空一齊用。自利就係利他，利他就係自利，同時。因為佢哋同時，所以叫做即時。你可以咁想象啊！我最近要諗緊點樣再去表達呢個法。我用咗一個風車，兩塊葉嘅風車，一塊風車上面寫住個色字，下面寫住個空字。兩樣嘢係咪有分別啊？兩塊風車啊嘛，
但係當你轉得好快嘅時候係點啊？你就分唔到啦，係咪？但其實都係有分別喎，明白？其實菩薩道就係要咁，速度快到咁，快到你根本分唔到色空，你有變化，但係個菩薩自己內在完全知道，佢係好高速咁樣話要點就點啊！甚至呢個高速度係冇辦法用時間衡量，全部即時效應。利他就利他，自利就自利，利他自利，利他自利，利他自利，不斷咁樣。咁呢啲全部第幾級菩薩先做到咧？你冇8級以上唔好講，唔係我哋一般人講嘅。不過只能夠意會話俾大家聽，佢哋就係咁。所以唔係色同空唔係等同嘅，係兩樣嘢嚟。係兩樣嘢嚟。即係好似呢度世俗諦同勝義諦係兩樣嘢嚟，不過菩薩道要做上面心中道嘅觀法，所以觀到兩樣嘢咧同時並行，佢哋唔係相異，唔等於相同。因為我哋好多時聽到，不異就即係等同啦，係咪？呢個就係我哋因為落咗邏輯思維概念造成嘅結果嚟。咁既然我哋要用邏輯思維概念去理解呢樣嘢啦，咁我哋係咩啊？係凡夫定聖人？我哋咪係凡夫咯，因為我哋凡夫先會咁理解，聖人唔係咁理解，因為佢同時做兩樣嘢都係叫做咩啊？係唔同嘅喺佢嚟講，不過冇所謂，佢做得快，剎那間全部做好。有個菩薩咧就係咁啊，剎那間唔係做兩樣嘢，做32樣嘢。知邊個？唔係咯？點解佢要有32隻手咧？點解千手千眼咧？甚至佢就表達嘅其實就係呢個法。佢同時間世間法幾多萬種冇問題，出世間幾多個意義，出世間啊、涅槃啊等等，全部佢冇執着，所以佢先可以有千手千眼啊，係一個意會嚟嘅。而唔係真係，有個人千手千眼。你如果行出街有個人千手千眼，你驚唔驚？你覺得佢係咩嚟？你嚇親啦，係咪？你仲會覺得係觀世音，我唔信，係咪？所以大家要明白呢啲吓，好。所以咧，淺般若就係淨係搞世俗諦不異。而呢個深般若咧係世俗諦勝義諦，即係我哋一般講嘅世間法同出世間法，都係不異，得嘛？有為無為都不異。但係呢個不異再提一提，你哋唔好以為等於等同，唔係，佢唔係講緊等同呢個概念，唔好做一個普通人嘅諗法。凡夫嘅諗法先以為人講不異就以為等同。唔得心經句不異唔係解等同啊！一解等同通常都害死你嘅，我話俾你聽。好，有冇證明咧？有嘅。小品般若經有冇人讀過呢部經啊？文殊師利菩薩同佛喺度周旋嘅一部經啊。佢話先離梵志，信解薩婆野智。薩婆野智就係佛智，薩婆野就係佛智。有個人啦，就信解佛智啦，以得諸法實相。呢個以咧，古代用呢個以字咧，大概等於我哋現代嘅已經個以字，即係已經得到諸法實相。咁因為般若經係屬於中觀嗰方面啊，般若中觀嗰邊嘅思維，所以佢咧就會講法嘅實相嘅。咩叫法嘅實相咧？呢件袈裟佢嘅實相係空嘅，佢即係有個東西，得唔得？呢個思維同唯識唔一樣嘅。思維話俾唯識點講咧？呢個係唯識無境嘅，根本冇呢樣嘢。你覺得有，完全係你個
阿賴耶識變現出嚟，係你內在嘅問題。般若經講嘅咧係外在嘅物件問題。你哋掌握呢個好重要啊！如果你哋想學內中階佛法、高階佛法，尤其是高階以後，唔懂呢個基本上都講錯嘅啊！般若經講嘅係外在有物件，所以佢本身係實相係空嘅，不可得嘅，得唔得？唯識嘅講法唔會咁講嘅，唯識嘅講法係呢個物件係唯識所現，所以根本冇境界嘅，所以呢件嘢你見到都係假嘅，根本唔存在。存在只係你心入邊嗰個樣，叫做唯識所現嘅相。咁呢個相究竟係污染㗎、清淨啊定點咧？就用三字性講遍計所執啊，依他起定話完成實啊。不過呢啲係高階嘅學問啊，我哋今日唔多講，我哋就用般若講啊。所以般若就會講諸法實相，即係話所有法、一切法都係空嘅，都係不可得嘅，得唔得？咁呢啲就基本上就係中觀派啊或者般若家嘅講法啦。諸法實相，故得解脫。因為我見到嗰樣嘢係空嘅，我嘅心就唔會攀執㗎啦，自然就解脫。佢個玩法就係咁樣啊，用修行角度講。先觀境界空，你因為境界冇咗價值啦，所以我心就對一個冇價值嘅嘢就唔會執着。其實有一個過程啊，所以佢呢度就係故得解脫。咁得解脫啦，咁啊點咧？於諸法中無取無捨，對於所有法都冇執着嘅，係咪？亦都冇捨去嘅。呢個無捨咪就係心經嗰句咯，色不異空，所以佢冇離開色嘅，唔需要抌走色，因為空根本唔係色嘅障礙。咁啊呢個又好深啦，就睇你領略到幾多啦。所以佢諸法中無取，因為你有執着就凡夫；無捨，即係話我亦唔係二乘嗰種捨離嘅方式，即係唔係捨世間法入涅槃嗰種方式。所以佢冇捨任何嘢嘅，亦都冇執着任何嘢，乃至涅槃亦係無取無捨，係咪？所以你見到啊，終極嘅無為法涅槃一樣無取無捨，呢個係般若嘅大般若嘅思維方式，係咪？或者叫做深般若呢個思維方式啊。所以你就見到呢個係淺嘅中道或者淺嘅般若，呢個咧深嘅中道、深嘅般若，得嘛？上次就爭呢兩頁未講，可以嘛？呢個就係大乘嘅中道觀同小乘嘅中道觀嘅差別。小乘淨係處理世間法嘅二邊，大乘係處理咗世間嘅二邊之後，會產生一個出世間法嘅相狀嘅所謂空借呢個空其實可以入涅槃去無為法，但係大乘唔可以入涅槃，所以佢就一定要觀埋出世間法都係唔執着嘅，係咪？不住嘅咁所以兩邊唔可以成為對方嘅障礙。你諗下，如果我覺得空係好正，我自然就寧願留喺空，唔願意去度化眾生啦。係咪？就係呢個問題啫嘛，其實得唔得咁所以咧，大乘必須要連無為法、出世間法都要唔執着、唔住着喺入邊，得唔得好，咁翻嚟今日嘅內容啦。今日嘅內容就係講戒同埋定所以就呢啲嘢啦咁我哋一路講落去先講啦。咁今日呢啲唔講啦好，戒學上次都講咗呢啲啦，係咪？佢記載形式有三種：經、律、論。咁邊個講戒學㗎？經、律、論三狀經狀、律狀、論狀，邊個？律狀係咪？冇錯。
所以咧，戒學係主要講呢度嘅，係講佛弟子緝戮佛陀啊呢啲嘢。咁但係咧，今日梗係唔可以咁講嘅，因為講呢啲人哋啲戒師講成幾個月嘅，咁我哋邊有咁多時間咧？係咪？所以就唔會咁講。好啦，首先要俾你一個概念先，戒律。呢個圖你都見到啦，邊樣大啲啊？範圍大啲，律嘅範圍大過戒嘅啊。咁佢哋嘅分工係點樣咧？其實就咁嘅。律係僧團集體共同遵守嘅規律。例如，如果你喺寺院住嘅僧人啊，上晝又要點啊？3點鐘起身做早課，係咪？跟住就食早齋過堂，跟住就可能要出波清潔下寺院，跟住就要上課或者禪修，禪子就禪修，嗰啲學理嘅寺院就上課，跟住又到午齋，係咪？跟住就休息一下，跟住下晝又上課或者禪修等等。共同遵守嘅規則，共同嘅，所以佢係大，所以一定包括埋戒嘅。律係包括埋戒，因為戒咧就係咩啊？係為咗約束自己而手持嘅自我要求。再講啊，因為有啲居士已經聽過我講啦，我唔知你哋記唔記得啦。戒並唔係佛法擺喺你身上，要你做乜噶？唔係，係話俾你聽，你做咗呢啲嘢有乜好處，或有乜壞處，你自己決定守唔守，得唔得？係講緊因果嚟嘅，其實佛法唔係安一啲戒律，即係一啲叫戒命戒條，逼你做，你唔做我就打你，咁唔係。只係話俾你聽係有呢啲嘢，你做就36，唔做就48，咁得唔得？所以咧係自我約束嘅嘢嚟嘅。你哋唔好攞戒走去約束別人啊！而家好流行嘅，呢個人都破戒啊！其實你一咁講，等於你唔識戒，真嘅係啊！人哋破唔破戒關你咩事啫？佢落地獄係咪你代佢落啊？你又唔願意，咁你講咁多做咩咧？你嚟到話人哋破戒抬高你自己，你就自讚毀他，有人會講啊！你要自讚毀他，對你有乜好處啊？呢個大戒嚟嘅，喺菩薩戒一間同你講下，好冇咁呢啲咧，大家真係要既然大家有緣嚟聽我講，真係要知呢啲我唔想你哋出去出醜。當然唔係我醜啊嘛，有啲人哋識嘅都會笑你。呢個人都唔識戒嘅，出嚟亂咁講。好啦，上次另外一個角度講就係三學，係咪？呢個慧學，跟住定學，跟住戒學。所以我哋見到戒學咧係包括埋咩啊？戒同懺係一體嘅，係好緊要呢個概念亦係。犯戒唔犯戒係一回事，犯咗你能唔能夠懺除你個犯咗戒嘅罪先係重點。因為我哋人好容易啊嘛，你自律有時就係自律唔到啊，有啲嘢或者你犯咗都唔知，做咗先發覺自己犯咗，係咪？咁犯咗你就死啦！哎呀，我犯咗戒，好多人都驚。哎呀，犯咗戒啊，死啦，死緊啦，咁樣咁點做？係咪？其實唔怕，佛法我師父講戒好特殊啊！佢真係，佢話戒係我嚟做咩？戒係我嚟犯噶嘛？真係激死啊！大佬，你唔識道理啊，真係點同佢兜呢句啦？係咪？不過我話俾你聽，你哋上完今日嘅堂，你就識兜呢句。戒的確係俾你我嚟犯嘅。點解啊？你犯你先知自己做錯乜，咁就做錯咗係咪會死咧？都唔一定，其實都唔係會死嘅，只要你識埋懺就得啦。懂唔懂？懂唔懂我講乜嘢？你只要懂懺，你就有辦法脫離個
罪啊。譬如你呢個戒做咗，可能就會下一世叫做咩去咗邊地，即係住喺無佛嘅地方，假設咁樣啊。咁但係你識懺，咁你就唔會咯喎，係咪？所以你諗下，識戒就要同時識懺。如果識戒唔識懺咧，你就只係愛嚟嗰啲，你做乜犯戒啊？你睇下佢犯戒，你咪識得淨係做呢啲事咯。咁結果越犯越多，自己都唔知，係咪？所以各位記住，犯戒唔使怕嘅，因為佛法好叻，有埋懺俾你。啊，我賣下廣告，我哋下個禮拜二嚟緊禮拜二有個特殊嘅拜懺嘅叫法會咧，因為我都唔係好按公式做嘢我哋有個拜懺嘅一個活動啦，可以咁講。其實我哋每一日只要你夜晚做下功課啊，佛前做下功課之類啊，就已經懺咗啦，知唔知啊？你哋啲咩罪喺度懺一懺搞掂，係啊，即係除非啲好嚴重嗰啲啦，好嚴重嗰啲有啲特殊方法，一陣講啊。咁我哋即係有啲居士話可唔可以搞下呢啲啊？因為我學咗好耐啊，不如懺下先啦。唔係咧，我啲罪都仲陀住喺身啊，我驚禪修唔掂。咁好啦，咁我哋就順應叫咩啊？順應觀眾要求，咁啊搞下啦咁樣。好，不過呢個我唔可以帶我阿媽去，因為我阿媽絕對話要叮叮叮叮叮咁樣嚇。我做唔到呢啲不過我哋嗰啲儀式咧，我保證更加莊嚴。唔會鬥快，因為我喺台灣咧，佢哋拜懺咧，哇鬥快啊！拜完好搞笑啲和尚講下是是非非嚟噶，你聽咗就算數，講明先。因為做呢啲拜懺咧，咩88佛咧，一做完跟住話，我今日咧13分07秒，快過你琴晚你09秒。係啊，所以佢哋就好快。南無乜乜法，南無乜乜法，南無乜乜法，南無乜乜法咁樣拜到你，即係拜到你都話你唱到邊度啊？咁樣你跟唔到啊？咁樣就鬥快啊！我哋誦戒啊，鬥快嘅。你知咩叫誦戒啊？即係布薩啊！我初15要誦戒啊，集合全寺院嘅比丘啊，咁啊誦，咁啊誦戒咁啊又係鬥快誦。你知比丘戒200幾條，哇！如果你嗰個好似我呢啲咧口齒唔伶俐嗰啲咧，就死啦！一做個幾兩個鐘頭，快俾人打你要快到37分鐘之內完成，呢個先至係標準紀錄35分鐘係 good 如果30分鐘附近咧 very good 咁樣，要咁樣鬥快嘅真係攞命，所以我從來我唔想去練。因為如果你要我念嗰啲國語念嗰啲戒咧，哇攞命啊！真係你識國語都好難念嗰啲字咁係佢哋嗰啲咧熟能生巧咧，日日好似背書咁樣嗰啲，你先至背得快就咁樣，好得意啊！你未聽過呢啲應該夠晒是非啦唔好出去同人講啊，係咪？又係犯咗呢條戒啊，說4中過好啦，呢度所以集中今日講呢度啦，係咪？一陣會講定嘅，而家講呢度先。呢度咧，我哋戒律咧就有兩個 terms 嘅，就係呢兩個。戒就屬於叫做止持，持即係持啊，持個意思即係咩啊？按住做嘅意思啦，係咪？就或者做一樣嘢，堅持做一樣嘢嘅意思。止持即係話堅持唔做，得唔得？好啦，另外個懺係咩咧？叫咩持咧？土持、泳持，唔係叫做作持，即係要做嘅，得唔得？所以你呢度咧就分咗兩種，一種就係唔好做，一種就係做錯咗要做嘅，得唔得？當你一做錯就要做啦，所以佢哋一體嘅，你千祈唔好戒，
即係出去同人講戒啊，唔講懺啊，講懺唔講戒，講戒唔講懺就等於冇講戒啊！真係啊，好，跟住呢個戒一抽過嚟，上次已經講過噶啦嚇，呢度我哋快速講嚇。主要目的防非止惡，係咪？減少操縱業障，以利於之後嘅修定啊！因為因戒生定，記唔記得？所以咧就係修戒係愛嚟方便之後修定啊！修定嘅原因就係之後可以點啊？發動你嘅智慧，所以戒因戒生定，因定發慧，係咪？上次講咗係嘛？咁另外咧就係譯咗為咗僧團和合共住、建立共守嘅規則，呢個就屬於律嗰邊啦，係咪？頭先話律係大過戒噶嘛，係咪？啊，戒係個人嘅，律係共守嘅，係咪？團體入邊共守嘅啊。好啦，修戒嘅模式，大乘係開遮持犯，二乘係遮持犯，依家呢啲都會詳細講啊。咁啊，重溫俾你哋大概知道將會講乜啊。種類分為可以以身份分類嘅，以身份即係你係咩人啦，係咪？菩薩就有菩薩戒啦，比丘比丘戒啦，比丘尼戒啦，沙彌尼戒啦，沙彌戒啦，色差摩那戒啦。咩叫色差摩那？咩啊？將會出家嘅女仔，嘅女性，係咪？啊，或者如果譯得好聽啲，叫做近侍女，得唔得？啊，準備噶啦，咁樣。好啦，跟住在家居士戒啊，即係你哋各位會受嘅呢一種戒啊。好多呢度咧，有啲人都同我講，我好驚守戒，守咗戒我好驚破戒。嗱，記住我頭先講，戒係我嚟做咩噶？我嚟破嘅，破咗唔使驚，點解啊？慘啊！記住，知唔知道啊？好，另外就以輕重分類嘅啊，重戒通常都係呢幾個啊，殺生、偷盜、淫，或者你哋在家居士叫邪淫啊，跟住妄語、飲酒。輕戒咧就係其他好多種嘅啊，多不勝數，咁就唔講啦嗰啲嚇。輕戒唔會舉例嘅嚇。好，跟住可以舉例，輕戒講一講。有條戒係咁嘅，話比丘去居士家，譬如人哋嗰啲叫咩供養啊，即係請你食飯啊。佢話你唔可以跳入去，係啊。即係唔可以跳入去，唉！你哋覺得好稀奇係咪？當然前面有發生一啲嘢啊，咁我哋先講，淨係呢條唔可以跳入去。跟住有啲比丘咧，真係好頑皮嘅，你都估唔到啲比丘咁頑皮，即係真係律本入邊講啊。佢話受嗰啲，即係聽到呢個戒立咗之後咧，佢哋咁啦，譬如呢度門入比丘家。入去居士家，佢唔跳入去啦，佢點咧？倒轉跳入去，跟住又立咗一條戒，比丘不可以倒轉跳入去。啲戒律就係咁樣嚟啊！我想話俾你聽就係咁啊，明白啊？跟住倒轉又唔跳得，前跳又唔得，咁佢點咧？咩啊？係啊，佢又搞好多花式出嚟啊！我話你知啊，係不同花式啊！咁即係淨係話咩入居士家受供咧？我記得好似8、9條嘅，不同種類嘅。我開頭梗係話點解戒本咁奇特嘅咧？走去睇律狀先知道，哦，原來有前因後果。同埋戒律好得意嘅就係有啲戒咧立咗，跟住又廢完又再立嘅。所以戒律唔係固定嘅，其實喺佛陀時代都唔係固定，好嘛？第三。去翻一個好根本問題，戒係咪必須要先可以修行嘅咧？我話俾大家聽，你跟你好好唔係，因為點解啊？佛陀呢個僧團啊，要係佛成佛後12年左右先立戒，即係話僧團大咗啦，好多人先開始立戒。佢早期收嗰班弟子個個都頂呱呱嘅，根本使乜戒啫？嗰啲定位全部係好好嘅人嚟，
所以佢嗰啲就唔使戒啦。但係新修嗰啲唔得啦，個個都咩跳入居士家，倒跳入去啊，碌入去啊，又有乜都有嘅，古靈精怪，好奇特嘅。啊，你睇戒本會笑喎，話俾你聽，真係同你哋而家一樣。你見我咁樣講，你都笑啦，係咪？啊，我睇嗰陣時我都覺得好好笑啊！咁啊有啲咁嘅人嘅，啊咁離奇嘅，咩唔可以咩啊？有條戒啊，唔可以喺佛塔，唔可以佛塔大小便啊！你哋邊個會走去佛塔大小便？但居然有比丘去佛塔大小便，所以立條戒唔可以喺立小便。跟住嗰啲人咧就唔喺外邊大小便，喺入邊大小便，又唔可以喺入邊大小便，又話咩唔可以周圍喺佢話我又唔喺外邊，又唔喺入邊，我喺遠啲周圍嘅地方，我周圍都唔得，又要立條戒，咁樣搞，你冇好離奇啊！所以其實我哋比丘戒係好得意嘅，你有機會讀嘅話，首先要剃光頭先得啊，好似我咁靚仔咁先得啊！好。咁啊，約你一講啲笑話，等你哋精神振奮下，唔係個個啱啱食飽飯想瞓覺。好，又可以以懺罪同埋處置嘅規定分類嘅。咁呢啲一陣會講啊，波羅夷啊、真殘啊、不定呢啲嚇，你哋暫時知道有啲咁嘅事就得啦嚇，即係佢可以分類嚇。真係要影咩？呢啲 YouTube 會有嘅，遲啲啊。反正我呢啲出得街嘅感覺，應該唔算說四種過嘅。說都唔，如果有飯，我有飯都唔使驚。點解啊？慘嘅。OK， 好啦，戒嘅目的係以圖顯示就好啲啦。呢個邊個啊？咁靚仔都即係定存法師啦，係嘛？啊，咁啊，而家定存法師喺度諗咩啊？佢想解脫，係咪？好啦，佢想解脫嘅時候發生咩事咧？佢就修行啦。正常係咪修定慧就得？頭先講咗啦嘛，修定慧就得啦嘛。你唔修慧根本解脫唔到嘅，所以一定要修慧。咁修慧之前要修定，因為定係令到你把刀銳利啲嘅，所以要修嚇。咁但係唔係但係嘅，呢係但係啦嚇。你修定慧需要有強大嘅心力，係咪？你個心力要好穩定先得嘅，係咪？佢唔堅固、唔穩定、唔持續，就修唔到嘅。所以就係呢三個問題。上次咪八正道嗰啲有講嘅，正精進、正念、正定嘅問題嚟噶嘛，係咪？啊，呢個就係用現代話就係堅持、專注同穩定。你能夠做到呢三樣嘢，做到先可以修定慧嘅，係咪？啊，咁你哋而家有邊個做到啦？堅持、專注、穩定，有時即係咩啊？穩定，唔穩定咯，係咪？當你知道自己有時即係唔穩定，係咪？唔容易噶，係咪？咁好啦，所以呢啲咧，因為佢唔穩定，又唔專注，又唔堅持，或者缺少其中一啲啊，或者做得唔夠，呢啲都係障礙，對唔對？係咪？即係定存法師就有呢啲障礙啦，唔係你哋啊，我咋啊？好啦，一有障礙咁點啊？呢啲做唔做到啊？咪做唔到咯，斬下之後就冇得傾啦，冇辦法解脫。好，咁呢個障礙咧，第一種頭先嗰啲文字都有講啦嘛，係咪？就係你嘅業果啊、業障啊呢啲啊，通常咧嗱呢要講明先啊，係以造業行所生嘅，咩意思咧？即係你以前做落嘅業行所生嘅果，障礙咗你呢個修行，所以叫做業果業障，得唔得？得唔得啊？係你果嚟嘅，以前做落嘅啲衰嘢啊，有美色，冇聽我哋講，原來可以懺悔，係咪？結果就出咗個果出嚟，擋住你。我哋通常講嘅就係呢個好大家好常講嘅名詞，三途八難。咩叫三途？刀途、火途、血途、勢利，即係咩啊？
嚟啦嗱，跟我師傅嘅即係跟我師傅嘅徒弟啊，都係高手啲嘅。幾犀利，記得嘅。呢三個都係世間嘅，都係屬於呢個娑婆世界嘅。印度係啊，印度其實都可以算啦。一陣你會睇到八難咧，就係有一啲係人道但係三途咧就好似我師傅我嘅師兄個所講咁樣，就係地獄餓鬼畜生咁我哋睇下啦，三途八難，第一地獄難叫做火圖因為喺下面咧就你都成日聽我講啦，成日泡溫泉嘛，係咪？今日想話泡溫泉嗰個驚咗，唔知係咪去咗泡溫泉，冇嚟到咁火圖就地獄難，跟住咧餓鬼難叫做刀屠，咁你哋覺得好奇怪？咦，餓鬼唔係肚餓，點解刀屠？點解叫刀屠？佢唔係咁嘅原因嘅，而係咧餓鬼咧，原來仲有一樣特點嘅，成日俾人用刀棍驅趕喺嗰個層嗰個度所以叫刀屠咁第三種畜生就叫血屠，呢個容易解啦，係咪？你做豬做狗做狗喺以前大陸好大鑊嘅都做豬做牛做魚，你真係該會噶啦俾人捉到就刀屠血屠，係咪？好啦，跟住呢三個咧就係統稱三屠，可以嗎？記得啦所以咧有我師傅嘅徒弟照住，我都識講呢啲好啦，跟住第四個咧就係北俱盧洲難，即係咩啊？出身於無佛嘅地方原則上非洲而家都開始有人去傳佛法啦即係如果以前咧，你去到嗰啲中世紀基督教國家咧，你都幾難有聽到佛。你哋應該知道佛教喺譬如阿育王時代係四圍傳噶嘛，即係好似等於傳到嚟中國，傳到去日本，係咪其實一樣有傳到去羅馬帝國嘅，你哋唔好以為冇不過喺嗰度擋住晒尤其是中世紀基督教回教興起之後，直情就殺晒你啦，根本就冇但係有證據證明嘅，譬如《金剛經》土耳其揾到出土，所以證明佛教係有傳過去嗰啲地方，不過完全流行唔起，因為嗰度人嘅思想就係排斥嚟所以佢咪冇咗啦。咁你如果出生喺嗰度，你想聽佛法難過登天，幾乎冇可能。你嘅姨媽姑姐、阿爸阿媽、仔女親戚朋友，全部都叫你唔可以信。點解？呢啲係魔鬼嘅說話係真嘅我有啲我以前在家居士嘅時候試過有一個親戚係信基督教，不過呢個好極端 case。佢有一日我唔喺屋企，上我屋企同我啲親人講完一大堆，跟住就掃晒我啲佛像，拎咗去垃圾房抌咗。咁都得噶，所以你諗下幾極端所以有時都係冇辦法。不過呢個係人人自己思想一極端，行為就極端但係我亦都識好多信基督教，其實好包容四嬸知我講邊個好包容嘅一樣，係咪？咁其實我哋可以同佢好 friend 嘅。我自己同好多神父牧師都好 friend 嘅所以其實唔係一定不過普遍嚟講，因為佢哋呢一變成國教國教英文叫咩？Establishmentarianism 哇！呢個字長到痹國教一變咗國教咧，就會出一個問題係國家問題。咁佢國家統戰呢啲事，就將你排斥喺外邊所以佢佛教去到歐洲就入唔到去啦。
又喺羅馬帝國嗰啲點解入唔到？好簡單啊！羅馬帝國認為羅馬皇帝係咩嚟嘅？你知唔知？係神。我哋中國咪話皇係天子嘅，但係呢個仲係一個語言上嘅講法嚟嘅。但係佢哋真係神嚟嘅，你話不能冒犯啊！不能冒犯。OK， 好啦，第5個長壽天難就係你嘅禪定好好啦，去到第5、第6、第7、第8嗰4個定啊，呢啲屬於長壽天，尤其是第7、第8。咪上次講過嘅8萬劫，你就停喺嗰度，即係見到地球毀滅8萬次，你都仲存在，咁你仲點會渴望修行呢？你真係覺得自己條命係永恆噶啦嘛？係嗰啲狀態，係咪啊？咁所以咧，大乘佛法咧，尤其是啊，唔會好推廣話要禪修去到嗰啲境界。因為佢哋覺得嗰個係長壽天難嚟嘅，得唔得啊 ？OK， 第6個龍蠻暗啞難啊！你哋讀嗰個咩地藏經有呢句啦，類似係咪啊？呢個就係咩啊？身體殘障啊，就係你過往做嘅業啊，令到你今世身體殘障。的而且確㗎，咁嘅人你有時你點同佢弘揚佛法啫？佢又聽唔到，又睇唔到佛經，係咪？個身心都係受緊痛苦嘅，可以咁講啊，或者好嚴重嘅疾病之類嗰啲係難嘅啊！我哋導人嗰陣時，成日都遇到呢啲事難。你同佢傾佢都唔，即使佢好想親近你都好啦，但係個人個精神狀態嗰樣嘢係唔 work。好嘛？第7呢種咧就係現代佛學、現代佛教最常見世智辯聰難，即係執世學邏輯為證據啊！啱啱先有個居士又寫嘢嚟嘅，台灣嘅。佢話《楞嚴經》咧可能係抄乜嘅婆羅門嘅講法嘅，啪寫一大堆，係咪？咁你話可能抄，跟住你就公諸於世，從全世界講，喺個群組度講，可能係抄，你知唔知影響有幾大？係咪？咁我就同佢講，我話我6月我先至教個耳根圓通，我話到今日為止有4個人同我講係 work 嘅，佢可以解決煩惱痛苦，或者降低咗煩惱痛苦。咁你話佢抄到啦，人哋 work。其實佢哋呢種世智辯聰嘅人咧，壞正法自己唔知不過呢啲我哋啱講到菩薩戒先講啊。好，第8種佛前佛後難，即係唔係去咗一個無佛嘅世界，唔係有嘅，不過錯咗位，錯咗時間。佛出世嘅時候，佢就唔喺嗰度出世。佢喺佛前出世，佛後出世，咁咧就 miss 咗個因緣啊！咁呢個咧就即係同佛結緣啦，可以咁講。但係呢個佛唔係淨係講佛出世咁簡單嘅，亦都可以用佛經流行或者佛法流行啊。譬如果我哋係身處300年前嘅香港，咁香港當時應該屬於中國文化圈啊嘛，咁你就喺佛，即係有佛法嘅。都仲有佛法，但係你到1840年、1841年打完鴉片戰爭，割讓咗英國，尤其是到近代，佢就用英國人嘅殖民方式統治你啦。學校亦都唔會教呢啲啦，係咪？或者即係你淡化咁過咗就算啦，講一講，你咪唔識咯，係咪？而家台灣仲成日講去中國化，係咪？佢教科書直情就唔講呢啲。咁你點知你中國文化有啲咩係嘛？咁你咪佛前佛後咯，即係變咗係嘛？你都係生喺呢個地方啊，呢個地方原本有啊，但係因為經過呢啲洗禮之後就冇，得唔得？夠鐘未？夠。好，講埋啦咁呢啲咧都係造成身心障礙嘅呢8個因為佢係業果。
或者業障嚟，得唔得啊？咁咧，另外一邊咧就係第二種，就係向上修行時候常常會遇到嘅心障。心障即係話，譬如我修定位啊嘛，係咪？佢頂住你收唔到，係你內心嗰個功用嘅問題、功能嘅問題。一般我哋講就叫做五蓋，五蓋就係我哋嘅心障。即係如果你有突破要去到初禪，一定要冇五蓋嘅，或者嚴格嚟講唔係冇，貪嗔薄，跟住另外三個冇，咁先得。啊，咁呢五個咧？講埋呢度啊，貪欲蓋，第二個瞋恚蓋，即係貪嗔，係咪嚴重收唔到定位嘅？真嘅唔係講笑啊！你個腦個思維好多嘢爆出嚟嘅，攀呢樣攀嗰樣嘅，你想收都難，你哋點定啫？啊！第三種昏沉睡眠蓋啊，昏沉。第四種掉舉追悔蓋，即係多嘢諗。第三種係冇嘢諗，不過瞓着覺，冇力量。第四種清醒嘅，但係好多嘢諗啊。第五種疑蓋，疑蓋咧就比較特殊啦。譬如我哋走去教人哋禪法或者教人佛法咧，好多時都會聽到一句回饋嘅，就係講咩？係咪真㗎？啊嚇係咁嘅咩？咁啊，你一聽你一起呢個念頭，呢個就係疑啊！我哋學佛法其實好多時我都勸人咁，你唔好理我講嘅嘢啱與唔啱先，你攞嚟試下先。即係等於頭先個居士寫啲嘢過嚟啊！你話《楞嚴經》咧係抄嘅咁，我 OK。你唔好理佢抄定話唔係抄先，你先攞嚟用。你用過有功用，佢就係堅嘅；你用過冇功用，你就算話俾佢聽係佛說又如何啫？對你冇用，係，所以人用經用錯嘅啊。咁呢個你有疑咧，就死啦！呢部經抄嘅咩？即係代表咩？唔好學啦，假嘅，係咪咁嘅意思？咪壞正法咯，係咪？咪壞正法啊！仲有說四眾過，點解？祖師大德驗證過話 work 噶，你有乜資格話？驗證過嘅嘢唔得啦，對唔對啊？係咪啊？我就唔夠膽話啦，我最多就話我唔得。點解啊？我用過，我用唔上，我差，我渣，我差咋？關人部經鬼事咩？係咪？係我哋自己問題啊！咁啊，等於觀呼吸。今朝我去學校咪教觀呼吸啊，係嘛？人人捉得住個呼吸啊？你哋捉嚟睇下，係咪？你係咪人人捉得住個呼吸？唔一定嘅，真係噶。你以為你識數息觀好叻咩？係咪？你講識啫嘛，你真係捉得住咩？真係捉得住先講。係真係捉得住嘅人就唔使講，亦都得唔得？好，呢兩個貪欲蓋同瞋恚蓋，貪瞋佢一嚴重會點啊？係咪造業啊？係咪？佢會推你去做嘢噶嘛？所以佢就會產生業行，所以亦都會去翻嗰邊嘅，得唔得？所以你就發覺一二三，第一個就係業果業障，已經成咗形嘅業。第二個就係你嘅心障，心障入邊有兩個東西會造業嘅，所以就係造業業行嗰邊，得唔得？呢三個就係要處理嘅嘢，好嘛？等先，到下一頁，咁我哋一陣翻嚟先講下一頁，好唔好？咁啊，休息10分鐘。